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 HPC 電腦教育中心所推出嘅教學課程嘅。咁首先介紹我自己先啦，我叫阿 Chris， 係負責今次課程嘅導師。嗱，咁我哋今次嘅教學呢，就係倉頡輸入法，你哋將會透過一個好輕鬆嘅方式學識呢個中文輸入法嘅。好，咁首先我哋對倉頡做少少簡介啦。咁倉頡邊個發明嘅呢？其實原來係由阿朱邦復先生所發明嘅喎。OK， 咁佢發明咗啲咩呢？佢又發明咗24個倉頡字母同埋76個輔助字形，去幫我哋打呢個中文輸入法嘅喎。嗱，呢個就係阿朱生所發明嘅24個倉頡字碼同埋76個輔助字碼啦。嗱，佢一共分咗4類嘅喎，一共分咗節理、筆畫、人體同埋字形類嘅。咁我哋首先睇睇節理類第一格，譬如個日字咁樣啦。嗱，個日字頭嗰一格呢，其實就係叫做倉頡字碼啦。即係話，如果我想打個日字嘅話呢，我係喺個鍵盤上面打個 A 字就得㗎啦。喂，但係後邊嗰啲有咩嚟㗎？後邊嗰啲叫做輔助字碼喎。即係話，如果我見到個字裏邊有任何一個類似呢個輔助字形嘅字碼呢，我都係打個日字嘅。咁當然24個字係打唔晒中文㗎啦。咁仲有 X 同埋 Z 都要用埋嘅喎。咁 X 呢，就係打難字嘅。咁我哋之後嘅課程嗰度呢，會講到㗎啦。另外Z 係打標點符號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倉頡嘅鍵盤啦。你會見到每個掣嘅下方呢，都會有倉頡嘅字碼，我哋打倉頡輸入法嘅喎。嗱，閃下閃下呢啲就係啦。嗱，我哋倉頡輸入法呢，一共分咗2個部分嘅教學課程嘅。第一個叫做拆碼技巧，第二個叫做取碼嘅原則。咁你學晒呢2個課程之後呢，其實你就會識得打倉頡噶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個第一個課程嘅細標題先啦。一共就係呢3個嘅。另外取碼原則呢度一共有6個嘅課程嘅。好，跟住開始我哋倉頡輸入法嘅課程啦。嗱，第一樣嘢你要識嘅嘢就係取碼通則啦。咩嚟嘅呢？其實就係話，當你打倉頡輸入法嘅時候，你第一件事就係要識得分隻字嘅方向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啦。第一個方向就係上至下啦。例子有個玉字，你會見到我哋打個玉字嘅時候係打上半部分先打下半部分啦。另外個例子有個中字，都係打完上半部分先打下半部分嘅。咁第二個方向呢，就係左至右啦。咁例子有個通字，嗱，你會見到通字平時寫嘅話呢，我哋係寫完個勇字先寫艇仔邊噶嘛。但係喺倉頡唔同啦，倉頡係要打完艇仔邊先打個勇字嘅。另外個例子有個則字，第三個係由外至內。咁我哋睇睇啦，例子有個回字，嗱，個回字我哋平時寫係寫完3邊，再寫埋個餡先封口啊嘛。但係喺倉頡係要寫完個框先寫裏邊個餡嘅。另外個例子有個角字嘅。嗱，就係分咗呢3個方向啦。咁最後提醒你，原來寫同打係有個分別嘅，就係完全唔依書寫嘅筆順嘅。好，分完方向之後呢，我哋就再分啦。原來要分連體字同埋分體字嘅喎。咁我哋睇睇連體字先。嗱，連體字嘅特徵就係不可分割。咁陣間會解釋下噶啦。佢嘅碼數就係打1至4個碼，即係最少打1個，最多打4個啦。咁下邊有4個例子嘅。咁睇一睇個士字先啦。士字睇下先。打直分開，原來唔得嘅喎，即係不可分割咁解啦，係咪啊？打橫又試下分，都唔得嘅喎。嗱，就係打直同打橫都分唔開嘅，就稱之為不可分割啦。咁另外例子有個葉字啦，都係不可分割嘅。咁個報字又唔得嘅喎。最後個筆字啦。你都唔可以分割嘅，呢啲就係連體字嘅特徵啦，全部都係不可分割嘅。
另外，我哋睇睇分體字啦。嗱，原來分體字細分咗兩類嘅。第一類係可以分成兩個部分嘅，咁碼數咧係打2至5個碼就得噶啦。咁下邊又有啲例子喎，咁夫字睇下先啦。好清楚啦，見到可以分成兩個部分噶啦。另外電字上下分開咗啦，分咗兩個部分啦。跟住有揭字，最後個意字，呢啲字全部可以分成兩個部分嘅。最後一種啦，可以分成3個部分嘅。咁佢咧個碼數就係打3到5個碼就打到佢哋出嚟噶啦。睇一睇啦，個老字分一下，原來有得再分咗2下，咁咪3個部分咯，係咪啊？個參字咁樣分法嘅喎，個順字都係可以分成3個部分嘅啦。最後個周字就係咁分噶啦。